中風有時咧食啊咩薄命，咁樣有呢啲氣出嚟嘅，即係講身體比較，即係講覺得冇咁多問題咯，好似覺得好似精神啲咯咁樣咯。你一日食2包啦？一包啫。1包啫。一包啫。中風周不時啊，呢度痛嘅我。有風。呢度痛嘅。話唔係胃風啊？唔係，一食飽嘢咪呢度覺得好似脹字，好似谷字咁樣咯。呢個位，因為直腸個位㗎嘛。直腸個位㗎嘛。食飽脹字。脹字咁樣，谷字咁樣咯。日日都係咁㗎。周不時都係咁樣嘅。哦，依家咧？依家冇咩有呢啲問題。而家食啊咩薄命，咁樣有呢啲氣出嚟㗎。咁係講你唔舒服，你做啲咩咧？你唔舒服嘅時候，你做啲咩咧？咪揾醫生咯。除咗揾醫生，醫生我咩事？咪呢度咁嘅情況，我咪俾啲又啲咩唔知係食咩嘢，俾醫生開藥你叫你食，你咪食咯。呢啲會嚟嘅，即係暫時嘅啫。咁你嗰下食晒藥，你就冇食藥㗎啦。冇喎。情況依然照舊啦。冇嚟嗰陣食呢排食呢啲咁嘅就慢慢一路慢慢好似覺得開始冇呢啲嘢咯。食咗 Next Bio。冇開啲嘢咯，到依家咯。Very good。Hey, you follow me. Everybody hands up, follow me. Hey, you.